Check the mic and make sure it sound right, boys. We're here for real. 我哋想 grow barbering 嘅文化，畫板嘅文化，我哋就 let's do it 咁樣。如果你真係又係想 grow，你真係中意呢樣嘢 ，do it。即係不嬲做開 salon 嘅，而家轉 barbershop 都好似揾到錢喎 ，trend 喎，開下先。但係咧兩頭唔當岸，咁就救命。興趣開始，跟住你做咧，你每日做，你就算要10點夜晚12點夜晚開會咧，你都當係唔係一個 job 嚟嘅，因為你中意。就算你星期六日，我哋係自己做呢啲嘢咧，我哋係冇可能有咩所謂放假嘅。Every time it's working time， 但係唔係似 working 咯，似做緊一個我不嬲中意做嘅嘢咯。Barbershop 咧個文化咧係好正嘅。因為呢個 experience 咧，我係喺美國啊，或者係東南亞啊，係經歷呢啲咁樣嘅文化咧，好想帶呢個文化嚟香港。你同你嘅 barber 咧好 close 啊，你乜都傾啊。你落對 barbershop 咧，可能你得半個鐘，但係你乜都講嘅，粗口又得，乜都得嘅。OK， 咁成個 barbershop 嘅文化都係快靚正。佢唔會喺度，即係譬如 salon 咧 ，salon 如果 for 女人可能啱，頭髮長，慢慢洗個頭 ，right 洗頭可能半個鐘9個字啊，整個樣那樣，但可能兩至3個鐘搞掂一個頭。男人就唔使嘅，我覺得男人快靚正。你落去想，喂我頭髮長咗，幫我整翻整齊，我就可以開會第二日開會又好，普通翻工又好，或者我嗰日就要 date 我女朋友，或者我同我太太 hang out， 靚仔仔，四正咁啊 perfect。我哋要 recommend 我哋嘅方向，我哋嘅客。如果個客入嚟真係好清楚知道我要呢個頭，揸住我要呢個頭 BTS 其中一個嘅 ，OK， 你嘅髮型都啱喎，佢會剪俾佢。但你個髮型啱，佢都會俾佢嘅專業意見。喂，唔係喎，呢個髮型咧係啱呢個頭型，可能你個頭型就啱呢個。如果個客 insist 唔係我要呢個㗎啦，照剪俾佢。係啦，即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it's a customer service, right? It's a service industry。我哋要俾翻個客人嘅要求，等佢滿足，等佢開心。我哋開嘅 barbershop 咧係做翻一個美國 style 嘅50年代嘅 barbershop style， 即係個音樂都有 rockabilly 啊。你可以見到我哋大部分嘅 barber 都全部都係爆晒紋身啊，即係成件事係型嘅，其實係即係哇開心喎落去，即係個 vibe 個半個鐘係去咗另外一個世界咁。黑白格仔係一個50年代好興嘅嘢嚟嘅，咁啊 barbershop 大部分都會用呢樣嘢，咁我好中意呢樣，我係中意黑白咯，我自己中意捉棋啊，即係咁啱咪中啦。咁啊轉 wall 呢啲都係好多好 classic 嘅美國50年代嘅 barbershop 做嘅一個interior design。咁但係我哋 keep it consistent 呢樣好緊要。如果我哋由一個波波第一個我哋嘅 barber 啦，我哋而家有40個 barber， 證明到我哋係做我哋講嘅嘢，我哋做到啊。咁文化就係話有好多可能後生仔出去又唔想返9至5喎，我係想我真係中意剪頭髮喎，變咗佢個事業啊，變咗佢嘅 career， 同埋呢樣係一個 art form 嚟嘅，真係即係咪一個頭咧一個 fading 啊，即係飛髮 fading 咧由淺色去到深色啊，呢啲全部都你要有分咁上下 art sense 你先做到呢樣嘢。咁我哋就開咗呢個門咧，就開咗呢個 platform 呢個平台咧，就俾你真係識剪，你真係中意剪啊嘛，你入嚟啊！我哋有個 station 俾你剪，揾食。如果佢係個 service 對個客好，剪頭髮剪得企理整齊識剪，一定揾到食。你乜都唔識嘅，一張白紙，但係我中意呢個文化，我想剪，冇問題，你入嚟啊！先做 shopkeeper， 就早晒打理晒所有鋪頭嘅嘢。幫 barber 需要啲乜嘢，佢會幫佢接觸客人啦，各樣那樣，佢學到所有嘢，跟住佢一個禮拜會有2晚或者3晚就學剪頭髮。我哋嘅 head barbers 會教佢哋剪。Of course 你要有心咯 ，of course 你要真係想做呢樣嘢。咁我哋呢個平台係俾到你咯。Handsome Factory Causeway 2嘅 head barber Argo。我覺得 Handsome Factory 係一個 family 咁樣咯，因為我哋由少人開始越嚟越多人咧，大家嗰個由可能佢哋由 shopkeeper 開始做到 barber 咁樣，我哋係好似睇住佢哋長大咁樣，跟住之後又大家互相會交流啊，好多嘢咁樣，大家一齊進步，咁變相真係好似一家人咁樣。覺得 Brian 係一個點樣嘅老細咧？佢 funny 咯，好搞笑咯佢嚇。同我哋都有講有笑，成日都係啊。So far 咧，我哋就8間啦，我哋即係多謝所有 support 啦 ，right？Top line thank you for everything。如果你話越嚟越多 barber，
嘅 demand 越嚟越大，why not？第9間、第10間 why not？Right？As long as 我哋可以俾到我哋所有 barber 揾到食，我哋所有 shopkeeper 揾到食，why not？